咁點解敲鐘呢？咁啊，小米傾偈啦。咁呢一鐘咧，我就幫阿黃祖藍敲一敲嘅。咁啊，最近啊，即係講到佢好唔開心啦，係嘛？咁又話同即係女高層啊，即係點樣女高層咧就不和啊嘛，無線得兩個女高層嘅啫，就不和啊。所以佢一怒之下咧，就話翻咗去帶住呢啲女，即係啲藝員就翻咗大陸揾，即係搞下啲活動啦，係咪先？咁啊，網上記得高拎嗰張相啦，係嘛？即係素顏張相啦，咁啊，跟住就鄧少尊出嚟講啦，就話佢即係啊呢、這個施君係嘛，就去咗做 J2 嗰個咩創意總監咧，佢唔係阿黃祖藍就唔係好開心。咁啊，當然點解咁嗰兩個婆娘邊兩個呼之欲出啦，係咪先？咁啊，點解會？會同你睇唔起你咧，咁主要呢個社會啊，屌好簡單嘅啫。從來娛樂圈都跟紅頂白，一百年來，即係我諗由1967年無線開台到今日啦，即係52年，從來電視或者過百年嘅電影歷史，從來都係跟紅頂白嘅。咁你睇咗黃祖藍呢一年搞過啲乜嘢，就冇一套得嘅。咁啊，梗係屌即係屌即係業界講，你做一年冇料到，即係廢咯。即係等於你去保險，你去做一年 sales， 你都唔合格嘅啲單，咁你啊屌你介雞你啦，即係咁解。即係你睇翻佢啲咁嘅咩開心大綜藝啊，嗰啲咩識貨啊，嗰個好聲好氣啊，原來 check 過，原來冇一個有20點收視，即係10多點。不過可能綜藝就可能得真係最多10多點。咁啊，即係但係至少唔係最慘就冇乜人講啊嘛。咁你同人哋嗰啲咩交戰啊，咩調戲李阿華嗰啲，即係嗰啲人好鬼多人講啊嘛。咁最近即係係咪先？咁你變相咪梗係屌嗰條女，梗係嗰兩個阿婆梗係屌你話肯多你啦，係嘛？咁你咪點啫？梗係睇小你啊！即係話屌黃祖藍，你做藝員都勉屌你勉強啦，屌你仲諗住做高層係嘛？咁即係肯定係咁樣。咁你梗係冇忍啦！咁嗰兩位咁咪一路之下翻去啦。咁呢個翻咗大陸，咁但係當然咁佢梗係想屌你借勢出下報紙，好耐冇出過報紙嘛。一對上一次，屌你嗰次都大撚家利是噶嘛，個撲街佢叫人哋買無線股票啊嘛，係嘛？佢話佢自己會入啲噶嘛。如果佢話唔知可唔可以，咁啊叫人買無線股票，咁啊好似無線股票就跌撚到撲街噶嘛，係嘛？即係唔知幾時可以翻到家鄉先啦。咁呢個就係、是。即係我最緊嘅黃祖藍講呢句説話，咁啊經過呢一年嘅奮鬥係嘛，即係啊戴翻眼鏡先啊，老袁。咁啊經過呢個一年嘅奮鬥，咁啊得個咁啊，梗係俾嗰兩位啊屌你落翼落大媽啊阿珍姐玩 Q 你啦，梗係屌你當你冇道，因為佢兩個個勢力好大噶嘛，即係每一次屌你咁樣無線，明明啲戲都唔得噶近年。都要多謝你，我唔知道多謝乜嘢乜，當然可能鄧少尊所講啦，佢話珍姐最好人噶啦。當你冇嘢撈咧，咁我就會咧關照你愛回家咧，屌你咁有飯開啊即係揾翻多少嗰啲，即係嗰啲出月薪噶嘛，咁咪撲街咯，無線咪搞咁就咁咯，即係冇屌你有冇用都執曬落去，係嘛？即係愛回家呢啲電視劇都成為香港無線最撚受歡迎嘅電視劇，你唔肯撲街唔肯得啦，即係你係嘛？即係成班。呢、這個台臃腫到咧，已經係令人哋咧好撚發，即係覺得係好，即係都唔撚相信呢個電視台點會由當年咁撚輝煌搞到咁今日咁差。即係最近一個問題就係、是、嗱，即係最好簡單，最個問題，最近一套戲叫《鐵拳英雄》，屌你老味，俾我都唔會講呢啲名啦。呢啲戲啊，70年代、60年代未70年代，張徹嗰啲咧，狄龍加啊、姜大衛嗰啲戲咧，就叫《鐵拳英雄》，咁我都仲鋸啲。你諗都唔諗都唔好叫鐵拳英雄，即係等於人哋講笑咁講。如果 I T 狗俾你無線播，梗係嗰啲咪叫 I T 群英啊，係嘛？即係或者呢個電腦神童啊，電腦英雄啊，係嘛？即係你成個制度就顯出你屌你唔得啦，成班人係嘛？而家鄧即係阿鄧少尊講到你話黃祖藍，哇！屌你呢樣嗰樣，跟住又話你唔中意啊！阿施君咁，當然我唔知施君咧 J2 搞乜嘢啊，唔知係咪先？當然 J2 間唔中搞多咗咧，又間唔中
撳又睇下跑馬嘅啫，係嘛？瞄咗聲睇跑馬嘅啫，係嘛？或者我不過好似最近都有 Dota X 睇嘅嚇，咁你咪仲有咩搞？冇嘢搞噶啦，跟住咁你而家咪翻大陸咯？睇下我諗我黃祖藍翻大陸再睇下，我唔知佢係咪有隊團隊，應該有隊團隊咧就及曬所有大陸而家所有衛視搞乜嘢主流。就坐抄落嚟變香港，我諗肯定係咁噶啦，百分百噶啦，都喺家大陸，即係大陸啲興啲乜嘢啊，係咪先？咁啊，再即係變即係變奏，將佢變咗第二樣香港化少少嘅，但係對上嗰啲咧就全部唔得，咁啊，所以俾人睇小你啦，屌你呢啲從來都跟紅頂白噶啦，係咪先？你真係真又好，呢個落疫情又好，當然我唔知佢個，即係呢兩位人嘅風高位置喺邊度？即係我希望各位朋友，你即係講俾我聽，風高位置喺邊度？係嘛？我又唔明，即係無線嘅高層經歷咁多代，點解呢兩位藝人都仲喺度屹立不倒？係佢手握咩重兵？即係佢唔撈的話。是不是 TVB 就會冧檔？我真的很想問這個問題很久了，究竟是不是即當然我不是陳志雲不會答，陳志雲都承認了即一定有這些問題，山頭主義，不是汪明荃連連出來說而已，即是汪明荃沒有開名，但汪明荃都說呼之欲出的，屌你無線得幾派而已，是不是？那究竟是平安沒有了、真的真的有人即其實都應該屆退休年紀的了，是吧？咁啊，73做到今日都73年出世，今年都差唔多接近49、50歲啦，係嘛？你已經做即係50歲再加你73年嗰年，我計你19歲都69歲啦。咁應該正路都屆退休年紀啦，係嘛？錢應該揾到好落好多噶啦，應該都應該使幾都使唔曬噶啦，啱唔啱啊？正常應該唔能夠即係繼續咧，糾纏噶嘛，係咪？即係嘛？咁樂亦玲仲好笑，樂亦玲從來以前冇喺呢個邵氏都係行行企企噶啦，係咪先？行行企企，屌你食飯兩米，嗰以前真係不過有方日華照你啫，係咪先？係嘛？咁你但係你又唔知佢入咗去有咩風喎？即係係啲明星啊，次次多謝你，咁你生日會啊，次次淨係每年評你生日會，有冇人去見到你啊，攬你啊，跟住又送禮物？即係講來講都係呢啲，就你從來冇聽過樂亦玲。他有什麼獨具藝玩捧紅了誰，有什麼劇集去經他手能夠將這套有30點收視，有沒有？我沒聽過，真的真的沒有。如果這個即是一個電視台去到這樣，黃祖藍都不是巴閉，這樣老實說，是不是？他們第一年不行，那些人家看死你了，我跟他說過這個就是方日華當年的定理，方日華認為你紅的我怎麼都行，當年他經常說我經常被狄龍屌的嘛，唔係唔係鹹濕嗰啲啊！即係嗰時狄龍係好巴閉咁，你同佢簽約咧，佢唔肯見你噶嘛，好啊巴閉嗰見狄龍，所以狄龍一耷佢又睬少時睬都唔睬你噶嘛，即係呢個當年就係呢個紅啊跌頂，即係到有啲唔紅嗰啲，佢咪唔理你咯。嗱有典型係汪雨啦，唔是係嘛？汪雨個收場都好慘啊！如果一個當年好巴閉嘅汪雨，係咪先？我哋心目中都係嘛？即係呢個都係典型呢個紅與唔紅嗰個道理，咁啊，所以黃祖藍咪俾人玩咯，但係佢俾人玩啫，黃祖藍唔撈啦，屌佢大把嘢撈啦，上大陸咁佢咁啊啦，佢又出去扮女人，咁大陸啲人都 buy 佢嘅，因為至少即係一級嘅綜藝節目見過佢啊嘛，咁自然就覺得佢有啲料到啦，係咪先？咁可能係咪啲可能嗰啲普通話都唔係好差，肯定好過蔡少芬先啦，係咪先？咁可能有嘢撈啊，咁佢唔撈都，其實佢仲可能喺大陸揾大錢添嚇。咁但係你嗰兩位阿婆都唔係阿姐啊，屌你嗰兩位阿婆，再嗰兩糾纏再搞落去，屌好先咪快執。不過當然好多人都好望佢，其實我諗而家好多人個心理都係好古怪，就希望呢兩個阿婆繼續留喺度，希望呢個黃祖藍你唔好鬥撚死佢添。因為如果你不要這兩個阿婆在這裡，屌你無線不會撲街的嘛，真的是的，真的你越屌你整個台有兩個女人越快樂越墮落，屌你是望她真的，所以現在很多人都寄望祖藍哥，你不要即是你鬥輸啊，你不要鬥贏啊，如果你鬥贏呢
你兩個嗰兩個阿婆屌你走兩蚊乘車優惠嗰兩個阿婆屌你有冇硬撚咗咧？咁咧無線可能換咗啲生力軍入去，可能即係突然間唔撚知噶嘛，冇嚟無線成世行衰運噶嘛，轉咗啲人咧就可能有逆轉啊嘛，所以咧好撚多人今次咧，包括我小妹在內，我都咁講啦，阿黃祖藍屌你老味，唉、哎、我唔係好憎你，但係咧。你又真係唔好搞咁撚多啊！你又劈炮冇撚到，你唔好諗撚住，唉，翻嚟做乜撚嘢拳鬥啦？因為你拳鬥咧，我真係驚你鬥贏，你鬥撚贏咗咧，咁就撲街啦。咁嗰兩個乘車兩蚊乘車，因為嗰兩個阿婆咧，咁就可能會走，咁走咧，咁你可能又唔撚知屎忽撞棍揾到咩人咧？咁令 TVB 從此咧，真係可能呢、這個。變咗第二樣嘢喎，真係唔奇喎，係嘛？即係而家 TVB 係年青人嘅，差唔多普遍嚟講就覺得係一個好，你睇 TVB 就覺得好歐嘅嘢嚟噶嘛，係咪先？佢所有嘢都係覺得好歐。我真係講真，我真係諗唔，我真係唔知對上一次我贊過佢邊個節目，我成日都回想啊，我有邊個節目我贊過佢咧？啊，我真係唔記得咗。啊！唔知道你哋對上一次邊個節目贊過佢啊？唔係無線新聞係嘛？咁我唔知道，我真係對上一次我邊個節目贊過我啦？我諗咗好耐，係嘛？咁所以咧，我真係好希望阿黃祖藍，阿黃祖藍大佬咧，就希望我希望佢咧，就今次咧算數啦。啊！我同情你啊！如果你真係鬥輸咗嘅，你出張閃卡咧，我就買一張貼喺屋企，係嘛？因為如果你鬥撚贏嗰兩個阿婆咧，咁無線一振興咧。就不過雖然可能對於很多師奶嚟講係福氣，但係咧，對於好即係好多人都覺得即係 ViuTV 而家咁嘅成就，咁啊一路好多人都希望 ViuTV 一路振作落去，一路打落去㗎啦，係嘛？今次可能未夠十點，可能終有一日，即係 ViuTV 嚟呢個十點收視唔會好遠啦，係咪先？即係老實講，即係你因為你隨著你多人講話題，就好多可能有名嘅人會同你合作㗎嘛。咁終有一日你俾摸到一套十零點啊，唔奇啊！依家無線啲劇就得十零點嘅啫嘛，即係嗰個差距越嚟越收窄嘅啦嘛，係嘛？所以咧，一定要留翻嗰兩位阿姐喺度，係嘛？原本我成為咧，無線有一日個頒獎典禮有啲性格巨星上去咧，我屌你老味，就因為你兩個撲街喺度咧，我先至搞到今日咁樣，無線，你係咪？咁咧，如果有一日咁樣咧，其實無線真係有救。但係我諗諗下，如果真係有救的話咧，係咪香港人之福咧？咁我真係唔知啊。好啦，咁啊，今集小米傾偈咧就講到呢度。咁嚟緊繼續咧，同大家小米傾偈。